各位觀眾，大家好啊！翻嚟智勝達陣啦，咁啊呢個星期六呢，同埋星期日呢，相當之繁忙嘅一個賽馬嘅週末啊！因為呢，就除咗有沙田嘅賽事之外呢，仲有12場嘅轉播賽。咁啊，首先呢，就澳洲啦7場嘅轉播賽事，咁啊會有呢個考爾菲德錦標咧係做一個主賽嘅，咁啊。其餘嘅賽事呢，仲有6場呢，都係一啲唔錯質量嘅引進賽嚟㗎。咁啊，春季嘉年華呢，咁啊已經慢慢入咗高峰㗎啦。咁啊，不如呢，都早啲睇一睇呢一紮馬呢，就有啲咩可以往後做一個跟進啊。咁啊，至於另一邊廂英國呢，就跑到嚟季尾啦。咁啊，距離冠軍錦標呢，得翻2-3個星期嘅啫。咁啊，今個禮拜呢，就未去到冠軍錦標住嘅。咁啊，就跑咗呢個杜荷斯特錦標先啦。第一場巨星搖籃嘅賽事嚟㗎。咁啊，大家都可以不妨欣賞一下啦。咁啊，至於香港馬嘅推介方面啦，咁我就揀咗咧第9場呢場嘅2班千二，都幾核心、好有框架嘅賽事嚟嘅。WinQ 應該離唔開我嘅選擇啦，咁啊希望都能夠咧係順利開出啦。咁啊，首選咧揀翻咧都係一隻上季好準、好有能力嚟到呢個分數咧，可能再啲跌喺手嘅馬，7號嘅真心傳奇啦。咁佢始終咧上季跑10場4個 win 4個 pace，咁啊相當之準成啦。上一次初跑2班排咗我當咧，咁我當佢回氣賽啦，臨場啲飛都唔係話好對路噶啦。咁啊都可能搏多呢一季都搏多咗、搏攰咗咁樣啊。講緊上一個賽季啦。咁啊今季咧阿蔡都俾佢慢慢叫做先復課嚇，8月尾啊先真係跳翻第一課有打標嘅啫。咁啊之後慢慢標一翻個狀態啦，開頭試下啲泥閘啊1050啊，跟住上一次咧9月29號咧就做翻個草閘啦。咁啊不嬲佢試閘咧又唔係話好標青嘅喎，佢啊又係嗰啲朝頭早咧。好似唔係好起眼啊！哇，落場跑咧好鬼準嘅馬嚟嘅，咁就講緊鏡頭最右手邊啦嚇，俾隻成數表咧頂一頂嘅咁啊呢隻嘅真心傳奇啦。其實元老咧佢都係外碟嘅，起步唔係快嘅，我諗收晒個指示都係順住佢俾佢開多課氣咁樣啦。咁啊結果元老外碟嘅，咁啊翻嚟輕輸步頭 OK 㗎，順住個 pacing 上咧。咁佢都有2步嘅，咁啊即係叫做提佢，就快開工啦嚇，僆仔咁樣啦，嗰種嘅感覺啦，唔使太突出噶啦，都係嗰句啦。佢試閘唔係好似唔係好起眼咁樣，但佢落場好鬼犀利嘅呢隻馬真係啊！咁啊執個3檔，坐翻個潘頓上去都穩陣嘅，咁即係攬住嚟跑噶啦呢隻馬。咁阿潘頓呢2次嘅賽事咧，我覺得佢攞啲馬咧質量高過佢第一個月嗰啲馬，真係爭咗幾個 level。咁啊，睇下可唔可以咧，幫呢隻馬克服埋第2班啦嚇。咁上一次就當係跑多咗嘅情況之下輸咗啦。今次呢個季初叉翻足電咧，有翻充足嘅新鮮感咧，應該對佢有幫助嘅。真心傳奇啦，亦都係我嘅即係首選嚟㗎啦。次選啦，咁啊揀翻好有心得啦，始終都係贏得好嘅。咁佢上季冇贏到，咁啊今季即刻補翻中啦，亦都個評分係相當之有利。但係評分有利之餘咧，係可以贏一場咁高質量嘅馬，1分07秒76，亦都係班制時間嚟嘅。當然個 pacing 好快啦，45秒37，造就呢個時間啦。但係你話睇翻班德禮咧，嗰啲手勢咧，哇，好似騎緊家燕高升咁啊！真係啊，啲姿態你話唔見唔惡曬呢個配備啊，換個件衫真係家燕高升咁啊！咁啊嚟到呢度咧，大步大力咁樣咧，已經係擠甩隻武林密碼噶啦，武林密碼嚟都死啦，叫救命啦，開始有啲當然個第2都篤定嘅，咁啊但係就好輕鬆咯呢隻嘅好有心得，贏起上嚟好容易啊，呢嚟得好容易啊，真係出色嘅頭馬嚟嘅。咁啊隔翻2個禮拜跳翻2課就係咁簡單啦，27秒6尾最後一課跳25秒1，咁都係俾佢叫做有個運動量咁樣嘅啫。但係可惜今次係排咗個11檔，同埋賽前加咗，即係叫做上次跑完之後加咗佢10分咧，確實係有少少對佢不利嘅。希望個11檔都可以早啲埋啦嚇，可以跟得住啲快馬埋嚟啦。如果做到嘅話，佢仲有權上名嘅，但係加呢10分咧都幾要害，所以都冇辦法首選啦嚇。好似咧就次選就妥當少少啦。再揀落去啦，都係一隻我自己幾中意嘅馬，1號嘅愛馬仕啦。咁啊60幾分贏到上嚟，上季都係4 win 㗎，佢成績唔差得過你真心傳奇㗎嚇，都係4 win 4 pay 㗎。咁以往就喺3、4班叫做即係3班度再浮再沉咁樣。上季就終於突破個樽頸。
嗰個樽頸咧仲要突破幾次添啊，都真係犀利啦。咁啊，最近啦嚇，阿鄭俊偉都復課嘅期數都係後啲嘅，佢唔係話去到其實佢八月中後段都仲係慢功夫為主，9月頭先真正操翻，但係佢好快入局啊，可能真係一隻咧個年紀慢慢上到嚟壯年咧。佢好容易有狀態嘅馬咯，正正就係講緊10月3號嗰課試閘啦。哇！佢同啲驕陽明區競速威龍試起上嚟咧，有板有眼㗎。依家就係呢個第一位啦嚇，領先緊啦。呢隻藍衫嘅就係愛馬仕啦。其實個出彎已經係帶咗頭㗎啦。咁啊，驕陽明區一逼上嚟咧，就騎下佢先。哇！好集中，好有力水，隻馬咧即刻彈翻開驕陽明區。咁啊，競速威龍就唔使理佢㗎啦嚇，點都係有啲長路咧，佢慢慢接翻上嚟。但係你話睇翻過馬房灣嘅餘勢咧，我覺得愛馬仕係好有力水嘅。你嚟到依個位置咧都未停嘅，同埋邊嘅馬一齊未停嘅，我覺得試得唔錯嘅呢個課閘。咁啊，亦都即係同好有心得存在住差唔多嘅問題咯。個分就嚟到呢度咧，應該就有啲考驗嘅。咁啊〜但係咧，佢又有個前置跑法，佢好有心得，可能形勢上咧再安心啲添。咁啊，但係就今季未跑過啦，第一個 run 啦。咁啊，同埋個四檔咧都驚梁家俊嗰啲論盡㗎啦嚇，四檔跟好位啊，諗住2、3位唔好啦，起步如果冇乜快馬，自己走咗出嚟先啦。既然佢喺個試閘度自己走出嚟咧，咁集中咁灌注咧，希望佢自己帶頭啦。咁啊，使出即係叫做攞佢啲真本事出嚟咧，呢隻馬喺組咧唔係差㗎，佢始終個班底應該會好過咧嗰一紮孭住輕磅嘅馬。咁啊，1號個馬線都係要啦。最後一選啊，都係土頹㗎啦。其實側過啲華麗再勝啊，可能勁進輝煌啊，好似都係麻麻地咯。上一次俾嗰隻好有心得彈甩晒，你冇得要。嗰啲輕磅嗰啲我又唔係話好信咯嚇。風再起時我都度過，但係一個12檔又好似又係要害嚟嘅對佢嚟講。咁啊，不如都係冇臨密碼啦，冇乜辦法啦。佢上次個第二就跑晒俾你睇㗎啦，埋尾嗰10200都騎得幾緊要嘅。你頭先片都見到啦，同好有心得嗰個姿態比較係兩個層次嚟嘅。不過咧，今次係揾翻黃志雲減5磅，佢有權喺叫做上名咯。始終都係前置跑法嘅。咁啊，6檔盡量爭前啦嚇，2、3位都 O K 嘅。呢隻馬不嬲收好位都得。咁啊，希望都能夠繼續保持嗰個準成嘅表現啦。連續4場未甩 Q 㗎啦。咁啊，睇下到時個賠率點啦嚇，呢啲都係好嘅腳嚟嘅。好啦，講到呢度啦，都重複翻心水先。咁啊，揀咗第9場啊，7號嘅真心傳奇啦，2號好有心得，1號愛馬仕，8號冇臨密碼。咁啊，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 comment like share，贏多啲啦嚇！呢兩日嘅賽事咁多啊嚇。咁啊，另外咧就當然都會有直播跑馬經啦嚇。咁啊，今晚都會咧同大家分析晒10場嘅賽事嘅。咁我哋到時再見，拜拜。